係今日船長 Jackie 啊，仲有咪魚丸船長，早晨狼王，魚丸算啦，唔好狼王啦，唔想再釣海狼啊！今日天氣好凍啊，不過阿 Jackie 話要自駕遊，咁我出去玩下，新船落海，玩一玩都要嘅。早晨，出發！來浪灘老師啊 AK Jackie 撞魚啊！咩嚟咧 ？Uncle Fish 雞嚇？雞魚。雞仔，好衰，係實到好衰啊！頭先嗰條應該都係鴨嚟嘅，但唔係好咁大嘅，唔大，斤零啦係咪啊？未必有。哇！細撚喎！哇！細撚啊！細撚 B 啊！你開到工，你開工啊！我開到工，大家買條呢個即係話，呢個有啲咯。工唔想開，唔係好想開住咧，瞓下有啲舒服。嗱，幾話？哇！白鴨仔話手板喎，手板揦啊！好勁啊 Jackie！哇！佢老味啊！好勁啊！開口啊！你啊，最真嘅中。乜都難唔難啊？好，等陣先望翻。哇！今日有冇魚食靠你喎 Jackie？同埋我開都係啲大條，一斤到嘅啫。你都好啊！我都想有啲一斤壓細埋你。哇！哇！大餅啊！斤半到啊，冇2斤啊。可唔可以整腰條啊？好，黐晒你哋。哇！好犀利啊 Jackie！抽出嚟整個嘢先啦！新進艇加大餅啊！新進艇加唔同咩嚟嘅咧，叻？睇雞，使咪撈雞？咩啊？絲啊！咪拎過嚟啊！絲啊！仲唔收快啲？我中咗成個上晝喎，唔收快啲。咩嚟㗎呢條？公絲啊？係啊，係啊。我話又係佢啊！哇！甩咗！你嗰條冇，你嗰條冇啊！我冇圈，我原本買咗個有圈嘅，但係我冇帶咯，買咗冇帶。絲鴨、白鴨，正常白鴨。細條啫嘛。我本身就諗住。呢有啲人過去。踢鴨啊！大條高咧。哇！好。啲嚟喎。
你我做到先玩嘢啊！哇！大大餅，啊，誒有乜條啊？大啊！大啊！大嘢！得20米水啊！我知得20米水啊！啊！哇！哇！係話啲嚟㗎？白鴨嚟嘅咧？咦，唔係喎，黑沙嚟係喎，黑沙嚟喎，真係啊！唔使留機啊！我睇到你個駕駛都知，唔使留機啊！留機都唔睇啊！掉翻落海啊！聽樓啊！喂！你嗰邊係乜嘢喎？你嗰邊係啊，要擺住個位過嚟。要啊！本人 MVP。Marco 啊，啲魚俾你釣晒啦！邊有啊？喂！使唔使留機？有喺度腳邊啊！哇！YouTuber 咩嘢都抌落海嘅喎，唔係我架船嚟嘅喎，點解咁嘅？我唔係翻緊工嘅喎。啊！屌你啊！我懷疑池仔。池仔？有可能。係咯。哇！本日 MVP 啊！因為我見到佢。係啊！你見我咁大條魚啊？哇！池仔啊？攞翻去啊！唔要你。做魚你啊嘛？做魚你，我唔。哇！咁都得？啊！得選人，得睇人哋嘅，人哋唔俾你上咪唔俾你上。嚟攞把鉸剪嚟。唔係池仔啊？咁大盒咩？你個頭啊好大反應嘅喎，你咁撚大條蝕仔啊！震咗下嘅喎你咁樣都潛仔，幾大嘢？絲乸？你好似幾多2-3蚊咁喎。誒，哎呀！係啊，真係細，都冇出繩。咩南京？唔使。咩啊？出咗？唔細啊，邊度細啊？都係細嘅。唔俾留機你啊！唔大。黃狗。哇！食緊隻入扣添，撲街俾翻隻鈎我啊！啊，食到我都想知點解唔掙扎嘅。啊，仲彈下嘅，都彈下嘅。有彈嘅，你支竿咁硬。唔係啊，冇重幾下嘅。哇！好撚大條蛙！過斤啦！唔過真係唔過，個個出聲啊！我真係有冇咁好感覺啊？支竿，你有出少少 jack 嘅喎。冇啊，我搞得鬆啫嘛，真係好細嘅咋，堅細啊！呢個我叫哎呀，有沙揦仔喎！有蚊都請揸喎。其實我哋掉晒啲池仔上嚟咪算咯。點解俾我一個位釣到尾，一翻嚟就即刻開始中啊！跟住我啫。唔得，黑沙嘅，油黑沙唔犀利嘅。我都 OK 啊，防頭啊。好啊！喂，又係有人食緊煙嘅，諗住嘅。黃頭黑沙，好嘢！有乜斤啊？有應該有，大家又唔喐嘅。係，我條黑沙都係唔係好想收落去嘅，有少少。
魚嘅血仲多過雪，真係。好犀利啊 Jackie！拿機條拿機。入口。黑沙。黑沙，咩啊？斤幾啊？好細條啊！屌有手板當贏。 Jackie 有裝。有手板當贏啊！點解我冇㗎？打粒仔。哇！真手板當贏大條。有我隻手板咯，冇你嘅手板。有手板當贏，咁未贏喎，爭少少喎。有啲啦咁。魚。翻啊！我見你企到好似垃圾。白粒。白粒仔。喂，係喎。睇唔到係正常。係。我真明白咁睇先知啊！佢唔易睇。喂。多寶魚，好。得過我唔得過，我做呢啲嘢都唔識。啊，冇力嘅，突然之間。突然之間冇晒力嘅。開杯放翻落去嚟，俾多次機會佢。突然之間冇晒力嘅，唔得嘅喎。係剪同你釣都幾好。哇，OK 喎。咩嚟㗎？黑沙。黑沙一機機嘅咩？又係黑沙。冇聲氣嘅。夠住啦，夠住啦。呢條男嘅話，㗎嘛。但係影親我呢片都食緊煙咧。唔出得嘅。屌，咁大條咧？大條。過咗嚟嘅龜啦。大家。哦，跟頭。跟頭咯。好嘅。玩黑沙變咗玩玩白粒變咗玩黑沙。大黑沙，大白粒，跟住有條雞仔，有隻沙粒仔，唔多唔少啦，三人魚獲10零20條啦，接近30條啦，差唔多啦。阿 Jackie 好有呢個船家嘅天分啊！而家幫我哋放緊血啦，所有魚唔係好多啫，幾廿條啫 ，Jackie， 辛苦你啦！